卡啦咁樣問啦，廿條，咁啊鬥快嘅 ，OK？第一條係新年題目，今年係鼠年，下年係咩年？跟住牛啊！啱。我啲爆啦，可以嚟㗎，爆係咪有得揀爆邊個？你可以揀。咁梗係 Sam 啦。唔係，聽人整，聽人爆。係咪可以揀爆邊個部位啊？我覺得讀嗰個仲慘。OK， 第二條。但以理書係預言書定係律法書咧？Ricky。預言書。係啱嘅。我哋唔咩嘅。我哋咩啊？我爆咗個，加翻自己個啦。得方面。係當面攞手。Rory。我覺得佢會講，我覺得你最慘。咁你諗清楚啦。我要順序將12生肖講出嚟。我哋揾可以舉手，另外嗰個幫我攞嚟。舉咗啦，佢咪舉啊？唔係我哋個。邊個先啊？佢講咯。再舉一次。Kenneth 先啊。Kenneth 先啊。我係嘛？可以講㗎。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。我不如一齊夾風多邊好唔好啊？夾風多邊啊，都爆聲。我就。繼續數。你先，因為聽唔到你哋嘅 instruction 係咩？點樣個？不如夾風多邊好唔好？好啊。點樣都啊？爆聲，都爆聲。分我哋可以做嘅。係點樣？你咧就跟你嚇。都爆你嗰個。我呢度。啊，係啦。爆 Jackson 啊！包 Jackson。好有水嘅。好水嚟㗎。OK， 好啦，繼續下一條。嗱，咁咧如果以嗰啲天干地支嚟計咧，上年嘅豬年咧係甲子年，咁今年鼠年係咩年咧？字幕官員。魚草啊！唔啱。係魚啦。補答，兩組，有冇補答？嚇？但我可以讀半個波喎。都冇人識啊！老師識唔識啊？一人爆個，反正我都唔識。係答咗我爆咯。邊個答？佢話冇答錯都冇人補答。咁點好咧？呢個問題。好答。OK， 今日係年初幾？舉手。1、2、3、喂，可以咁4、邊九啊？ 9啊！唔係，如果答，我哋答㗎嘛，緊嘅 discuss 緊嘅。我未答啫喎。咁你快啲1、2、3。哇！大龜啦，大龜啊！舉咩啫？一個舉手。手啊！預備，1、2、2個半。洪志軍，阿威問咗我哋咧，冇啊，錯咗冇啦。係啊，因為答錯咗啦，你哋嗰組頭先。讀邊個？初十係啱嘅。讀邊個？Darren，多個 Darren。小愛啫嘛，Darren 小愛啫嘛，唔使手手要加翻落去。好，下一題。係下一題啦。創世記裏邊第5日係做花草樹木啊，定係魚同飛鳥咧？舉咗啦。唔可以舉咗之後唔答㗎，要睇答。魚同飛鳥啦，嚇？魚同飛鳥係啱嘅。
我要加翻個波。加翻個波，加波。應該元宵又叫做咩咧？同埋係農曆嘅邊月邊日？就有啦。唔係你一定答，其他人答都得㗎。你答得。正月15，不過唔知佢叫咩。中國情人節喎。一佢。嗱呢個已經知道。唔係吉佢啲波啊，係吉佢。你有冇急波啫？急佢咯。OK。呢條咧就係問以色列裏邊最後嘅一個司事係撒母耳定係基甸？呢個答試試啊！啱嘅。搞波！OK 啊！而可唔可以問邊或者手金？可唔可以做到啲彈出嚟？唔係啊，我只係諗緊可唔可以我哋加啲嘢上去，令到佢靚啲，不如啊！有冇人可以拎開衣櫃？唔係，有另外一包細啲嘅針筒咧。啱啱黐住兩個手指，硬係掂住嘅咩？唔係，你整個背脊先。我哋寫中文。